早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鐘佬玩物養志啊！咁鐘佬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隻咧 Oris 嘅一隻復古嘅潛水手錶啦。咁呢一隻潛水手錶咧就即係鐘佬揾翻嚟啊，覺得極之靚仔啊，可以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個品牌咧就係啲 Oris 啊，Oris 嘅豪利士啊。咁就係一個過百年嘅品牌啦。咁呢一隻錶咧係一隻青銅加鋼間銅嘅手錶嚟嘅。咁因為一個銅嘅材質啦，咁所以咧鐘佬都要戴翻一隻手套啊。咁呢一隻錶咧，咁就即係我開頭去睇嘅時候咧，見到就覺得真係好特別啦。咁而本身海關大人見到之後咧，都覺得呢隻錶咧極之靚仔啊。咁諗住咧就攞翻嚟介紹俾大家一齊欣賞下啦。咁首先講翻呢隻手錶嘅一啲資訊啦。咁就佢係一個復古潛水錶系列啊，叫做 Oris 嘅65啊，65即係佢係復刻翻咧佢65年嘅一個潛水嘅手錶啦。咁都要整一整個套啊，搞一搞先啊。咁因為呢隻手錶係一個全新嘅狀態啦，未使用嘅狀態啦。咁叫做65啦，就係呢個65啊。咁就係復刻翻佢65年推出嘅潛水手錶啦。咁佢呢個係一個佢中間呢一格咧就唔係金嚟嘅，係呢個青銅啊。咁而佢個外圈咧，咁咧亦都係做咗一個青銅啦。咁佢入面咧就個 index 咧，即係做咗一啲包金嘅 index 啦。咁而係一個煙燻嘅咖啡色面啊。咁佢嗰個字釘啦，亦都係做咗一啲復古嘅一啲黃色嘅夜光塗層啦。咁所以咧隻錶咧睇落去係相當復古味，相當之好嘅。咁自己覺得就有咩錶係同佢有差唔多嘅 spec 可以做一個比拼咧？咁咧就通常咧就會諗到雕陀嘅58啦，呢個係啦，即係雕陀嘅58系列啦。咁58系列咧就係39mm嘅。咁而呢一個 Oris 嘅65咧係一個40mm啦。咁係有一個旋入式嘅錶冠。咁而佢嗰個錶嗰個厚度咧約莫係12mm啦。咁做咗卜形嘅呢一個藍寶石水晶錶面啊。咁底蓋嗰啲就全部都包晒膠啊，因為條帶咧係原裝包膠都未拆啊。因為始終青銅咧係會有一個變化嘅。咁喺越戴得耐咧就有即係戴錶嗰個人嘅使用嘅手感啦。咁所以咧就呢個膠紙咧我係唔會拆住噶啦。咁而呢條錶帶特色在咧佢嗰個即係嗰個錶耳嗰個間距咧由20mm啦，一路咧慢慢收落去咧14mm。咁所以呢個錶扣係會做得咧好比較 slim 啲啊，即係所以戴起上嚟嘅時候咧個手感咧就會冇咁累贅啦。咁始終其實雕陀嘅嗰個錶扣啦，大家睇到啦，咁就會相對會係闊身啲，而 Oris 呢一個咧就會窄身少少嘅。咁睇落嗰個復古味咧就會更加好啦。咁亦都可以對比下雕陀呢一隻。咁雕陀呢一隻咧大家都係卜形嘅水晶錶面啦。咁而 Oris 呢隻咧做得嗰個更加有復古味啦，嗰個圓形感啦，卜出嚟嗰個效果更加之圓啊。而佢嗰個錶殼側邊咧嗰個收身咧係做得好靚嘅。咁雕陀嗰個就佢自己特色啦。咁通常咧錶陀Back Blade 嘅系列咧個側邊咧都係會厚身少少啦。咁而大家都係做咗一個類似復古啦。咁而自己好喜歡嘅就係裡面嘅譬如佢嗰個字釘同埋針面啦，
即係做咗一啲包金啦。咁而 Oris 呢一隻咧就更加係一個煙燻朱古力色。咁成隻錶整體咧拼起上嚟咧，就個復古味相當之好啊！而戴上手咧嗰個感覺亦都係薄啦，同埋一個 slim 啲嘅錶帶啦，整體咧會係瀟灑好多嘅。咁呢一隻錶咧就諗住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啊40mm 嘅直徑啦，咁啊佢呢個 lug to lug 咧就應該係得46mm嘅啫。咁係一個而嗰個錶帶嘅闊度就係20mm啦。咁佢個日期槍啊擺喺6點位，所以個平衡感會相對好啲嘅。咁啊當然係瑞士製造啦。咁而呢一隻錶咧就係呢一個2025年啊嘅12月23號出卡嘅。咁即係變咗咁佢係有2年嘅保修啦。咁嗱佢保修卡上面咧就有個 QR code， 咁咧你 scan 完嗰個錶 QR code 咧，咁咧就上呢一個 Oris 嘅官網啦，咁咧就會睇到，咁啊入翻呢一隻錶嗰個 reference 咧，就會睇到呢隻錶嗰個購買日期噶啦。咁而如果你註冊埋呢一個My Oris 嗰個即係註冊咗佢 My Oris 裡面嗰個自己嗰個 profile 啦，而將呢一隻錶去註冊入你自己個 account 裏面咧，咁係會有3年嘅保質期嘅。咁啊，即係咧就會去到呢個保修期會去到咧2028年嘅12月23號啦。咁呢一隻錶咧係我誠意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而價錢咧就係呢個8800蚊，8800蚊。有興趣嘅咧就可以 WhatsApp 我53407349，53407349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喜歡我呢個分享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咁啊，有新嘅靚嘢揾到嘅話，我都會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啊，多謝收睇啦。今次嚟到呢度，拜拜。